咁我明點解叫靈性繞道，因為好多人進入身心靈咧，其實都係有個痛苦開始啦，無論係生活啊、工作啊、關係，咁然後可能一啲同靈性有關嘅工具又或者學習，令佢得到一啲撫慰，或者好似有個出路嘅感覺。咁但係行下咧，咁其實好似頭先 Michelle 咁講，始終我哋要面對我哋陰影嘅部分。咁但係如果好痛㗎嘛，其實面對自己一啲痛苦嘅事，咁就都係返去兩個感覺撫慰，攞更多嘅安慰，咁就可能就咁樣叫做行咗一個支路，咁但係就睇唔到或者唔願意去返去一個，其實如果真係要擁抱返自己陰影，其實真係要轉向去面對嗰啲陰暗面或者嗰啲掃咗落地氈底嘅東西。咁冇咁樣做嘅時候，可能好似 Michelle 咁講，生命會展示於你啲嘢重複發生，咁但係又唔想返去喎，咁就搬啲金句出嚟啦，咁就等安排啦咁樣樣，咁就其實要好有覺知同埋好大嘅誠實同埋勇氣，話自己靈性繞道，又翻轉頭再去翻認認真真咁去做功課。其實係因為呢個你講得好好，就係即係要好真誠面對自己啦。我成日都講靈性修行一個好重要嘅特質，真係要去誠實面對自己，因為我哋可以呃晒呢個世界嘅人，我哋甚至可以呃埋自己，令自己都相信自己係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。我哋甚至個口一切係最好嘅安排，但係可能內心係好多委屈啊、難過啊。同時自己可能都唔想去面對，然後其實身同心係會話俾我哋知，其實我哋會有可能淡淡嘅哀愁啊、唔開心啊、抑鬱啊，但係又覺得，但係我而家學咗咁多靈性嘅咯，我冇理由話俾啲朋友聽呢個係唔好嘅事啊，唔可以講㗎喎。即係當然係可能甚至呢個人自己本身都冇意識到 consciously 意識到自己唔講得呢樣嘢，但係就係好似我哋細個學習嘅階段就係。只要個小朋友將好多唔同嘅嘢壓抑咗嘅時候，佢哋 articulate 即係講唔出，佢哋係受咗一個創傷。同時嗰個創傷即係譬如俾阿媽鬧你，你係省油叉燒嗰個生你，嗰個女講唔出係哎呀我覺得好傷心啊！你媽咪唔錫我或者冇嗰個價值，但係其實嗰個樣嘢已經喺佢入面。咁我哋其實成年我哋學靈性嘅時候咧，亦都一樣學一切最好嘅安排啦。咁彷彿我哋已經喺潛意識到話，我唔可以話嗰啲係唔好嘅，因為我已經好靈性啦而家。咁佢整咗靈性人設就變咗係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靈性嘅陷阱嚟嘅。所以靈性繞道係好大嘅陷阱添，好多修行人係需要一段好長嘅時間，即係先至可以去真實去看見。我覺得喺嗰啲情況，我個感覺係將靈性修行已經成為小我嘅工具咯。其實係好多時係啊，好容易，即係我哋好多時修行嘅時候就係都會有呢個狀況，但係譬如我過去曾經試過喺即係絕對一定喺呢個狀況底下，我唔敢講而家完全冇啊。同時可能係嗰刻好嚴重地喺呢個狀況咧，其實我嘅心可能會不斷係好唔舒服，其實話緊俾我知嘅。同時真係要自己好容許自己停喺度 stop， 然後去覺察嗰樣嘢，然後俾自己完全去經驗我嘅難過、痛苦、委屈、自責、悲傷、憤怒，係容許嗰啲嘢去出嚟咯。所以某程度上修行唔係冇晒呢啲情緒啊，而係修行係讓我哋去睇到成個色譜嘅存在，即係你所有嘅無論好定唔好嘅情緒咧，其實喺晒呢一個色譜度。然後我哋後來開始唔再去分好同壞啦，我哋唔用好同壞標籤去貼上去，然後佢哋只係好似顏色唔同顏色啫嘛。有啲人中意呢隻色，有啲人中意嗰隻色，咁係一種佢可以完全存在嘅一樣嘢咯。色譜係即係 continuous 嘅其實。咁所以我哋亦都係容許我哋嘅情緒可以完全存在喺整片大海入面，而我哋唔需要特定中意某一隻特定好嘅情緒，譬如我唔需要特定中意開心嘅情緒，而係我可以容許大海有波浪啦。平等心啊，平等心係平等心就係容許念頭，我哋都可以有平等心我唔需要不斷自己要求自己時時刻都係善念，同時重點係咩咧？有一個所謂惡念出現咗咧，我哋即刻去覺察得到佢。呢個覺察同埋看見咧，其實已經係一個修行嚟嘅。其實某程度上唔係做任何嘢，因為我哋嘅看見已經容許佢
可以被看見、被允許，然後佢自然會消散。我代入一個靈性繞導人，我覺得自己都可能會有咁嘅部分啦，就係哎呀，我走歪路咁點算？點走翻轉頭咧？好似我係咪行錯路咁？點算由頭再嚟過？咁但係我有個感覺未必係，因為學咗嘅嘢就唔會冇咗噶嘛。當睇到自己係行咗一個支路嘅時候，好勇敢嘅行多退後2步再行。咁以前用嘅工具都會用得翻，然後真係用誠實睇自己嘅陰暗面啊，或者接納嗰啲情緒，我覺得會可以更加，只要係完全容許佢流過，會更加快速咁樣完成呢個過程。咁我可以再行翻，即係向住即係自己想向嘅方向咁行咯。其實即係修行，其實亦都係好簡單，容許佢看見。正如你所講，就係用佢流過，完㗎。